飲水鴨 drinking duck， 愛之雞 love meter。同學，你哋有冇見過一隻會自動不停飲水嘅鴨仔呢？呢個實驗我哋會睇下一隻會自動飲水嘅鴨仔飲完水之後又會擺回返原位，而整個過程係會不斷重複。你哋又知唔知點解呢？俾個提示你哋啊！隻鴨仔裏邊再有一種易揮發液體乙醚 ether， 而呢個玻璃瓶叫做愛之計 love meter。佢嘅構造就好似鴨仔一樣，愛之計分成上半部同埋下半部。上半部嘅底部有一條玻璃管同下半部嘅液體連通，呢啲液體就係易揮發嘅乙醚啦。若果將玻璃瓶放入暖水入邊，呢啲易揮發嘅液體就會蒸發變為氣體。下半球嘅氣壓增加，將染咗紅色嘅乙醚逼入玻璃管，再進入瓶嘅上半部。呢個時候，愛之計頭重尾輕。如果係鴨仔，就會失衡而低頭飲水。同理，以濕紙巾覆蓋愛之計嘅頭部，水分蒸發使到溫度下降，上半球嘅乙醚蒸氣凝結為液體，氣壓減低，下半球嘅蒸氣把液體逼進上半球，亦都可以產生相同嘅效果。